講十個咧，神不知鬼不覺 check 男朋友嘅方法啊！好，預備，預備，開始。偷偷地攞佢個電話返廁所度，跟住沖涼。派個卧底，好唔似卧底嘅卧底喺佢身邊。跟住兩個啫喎，擺條頭髮喺佢條褲度，擺條頭髮喺褲度，犀利！問佢有冇香水味？香水味，四個到啦。跟住趁佢瞓覺嘅時候攞佢嘅電話嚟睇，然之後同佢出街嗰陣特登嗌第個人個名，冇錯。跟住同佢去跑步。你跑乜嘢啊？跑步咩事啊？攰唔攰啊嘛？我同佢跑步睇佢攰唔攰啊？我原來咁都係精嘅方法嚟㗎。佢跑步睇佢攰唔攰？即係平時係跑幾遠，而家跑步下就會腳軟啦嘛。